即係可以18年想搞。哦，哦，而家喺係而家望前面，而家唔喺度啊，唔使怕。我可以18年呢度啊。哦，即係由阿靚姐啊，阿靚姐啊，咁即係由阿爸嗰代到而家。唔係我哋呢代即係由你呢代開始。哦，18年。我哋自創嘅。自創先搞，好嘅。咁你啲汁咧？啲汁呢啲咧都幾自創啊？唔係，有啲係自創，有啲啊係。啊！幾攞哦，水餃麵 ，OK， 咁好啦，我都想試下你個水餃麵係點啊！因為我嚟到見到咁多間，我都唔知邊間嗱，有萊怡啦，有75啦，有唔知乜，係好亂啊！好多㗎呢度，係啊，都唔知邊間打邊間，所以我想知道，想試下啊邊間好咧？你一間紅色衫係嘛？紅色衫，點解唔係有中文字嘅？點解冇中文字嘅？中文字啊！你是唐人家整翻中文啊嘛，先認到噶嘛。我擺上邊啲唐人睇。我哋個檔口啊有中文字。咁你件衫冇啊嘛，搞亂啊！你家整翻中文字啊，水餃啊嘛，大佬啊，錄不你錄埋啦。啊，水餃啦，162啊，起碼你工人都著件衫有中文字啊，咁你人哋外僑嚟到，哦、啊、係中文捐入嚟噶嘛，搞到好亂都唔知邊個打邊個，真係啊，好亂我都。喺條街度。我入錯咗175添。有試食咯，邊度都係一樣啫嘛。係咩？哦，間間都一樣。試下個口味咯，有時啱你又頂。呢個邊個？呢、這個我女啊。你女啊？你想唔想上電視啊？唔該曬。啊，如果上我俾你上咪電視啦。你媽又猛上，唔係咧，我俾你媽。呢度幾點閂門啊？你哋？啊，11:30。11:30夜晚，幾點開始？11:00晏晝。11:00晏晝。嚇、啊，咁早啊？你賣晏晝到而家？哇，好嘢！咁好似依度好似畢業天啦咁咯。畢業天啊，有冇賣到先？哇，你買哇，好似畢業天啊，唔係講笑喎。哇，嗰間犀利啊，玉衣啊，幾大個字啊？幾大？開龍門。嗱，過嚟添啊！玉衣。唉，咁啊，有冇飲咩水啊？啊！我唔飲，飲咗啦。啱啦，依家飲咗咖啡。你唔介意一下不良啲啊？唔介意一下？你唔介意我六把上網啫？緊要啊！你好啦。試下個有限。啊得。嗱呢度啦，呢個水餃162啦，唉，試下先啦，都唔知好唔好食。不過好多人又話好食，因為好多水餃都唔同地方啊。咁啊試下啦。哇！因為人群群湧湧啊，多到。水餃係咁啦，成辣都水餃啊！咁啊，大家試下邊個最好啦？162喎，好啲喎。仲有一個玉耳水餃，我唔知係咩啦，不過大家都可以試下啦嚇。我第一次嚟㗎啦，呢個越南胡志明市啊，大家啊，你睇下越南胡志明市啊，就係咁啦啊。越南胡志明市就咁啦，啊啲唐人啦食啊裏邊。想上網就係咁啦，係好多車係咪行去？好啦，我影咗咁多，我而家等佢一出咗水餃啦，咁就再錄俾大家睇下嚇。啊，大家好啊！而家我幫大家講啊水餃啊，呢個唔係水餃大王，呢個162水餃啊。啊，呢個水餃有面啦，啊有面啦，有水餃啦，有一粒水餃啦，兩粒水餃，三粒水餃，四粒水餃。跟住有兩三粒豬油渣嚇，啊，見到豬油渣，跟住有埋啲菜嚇，大家見到啲菜，啲菜啲葱，啊，有人話162水餃啊好食啲，不過我唔知試下啦，因為好多鋪頭嘅162、178、190，哇好多啊，所以唔知道邊度好食啊，咁啊試下先啦，嗱飲啲湯先啦，我冇放乜嘢都冇放嘅嚇，我試飲啊，睇甜唔甜啊。哎呀，拉笨腳，哎呀，我嗰度嘢啊！啲湯咧，就對於我講啊，都 OK 啦，清清底下，唔鹹唔淡啊。不過對於嗰啲食鹹咧，又有可能要加少啲豉油、生抽啊。對於我就 OK 喎，啲味道啊，中中底又唔鹹又唔淡咁咯。啊，咁咧個餃就要試下個餃啦。個餃唔知好唔好食啦。個餃啊，睇先。睇個餃，睇先啦，試先。
個架入邊有蝦有肉，入邊有蝦，嗱俾大家睇下，有蝦有肉，啲皮都 OK 嘅，皮冇爛冇剩，蝦肉個蝦咧又冇咁彈牙喎，睇先，個蝦蝦又唔係好夠彈牙，好中東咁啦。如果整啲蝦彈牙少少仲好添，啲肉就 OK。一般咁啦，呢個都一般啦，一般咁啦，咁好啦，都 OK 啦嚇。咁幫大家講下，咁大家要試一位一個人佢有唔同口味咧嚇。已經我講到 OK 啦，一般啦，咁大家可以試一下啦嚇。好啦，幫大家講咁多先啦，拜拜啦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依度咧就想幫大家分享依度兩杯喺你面前見到啊，一杯紅色，一杯係依個咁嘅色。咁依杯咧就叫做紅梅水嚇，依杯叫紅梅水嚇，依杯咧叫甘蔗露水嚇，甘蔗即係甘蔗煲嚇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今日幫大家分享兩杯水嚇，大家知唔知道呢兩杯係咩水啊？呢都係胡志明市啊，胡志明市啊，兩杯水，一杯紅色，一杯咁嘅色啦。咁杯紅色咧就叫做紅梅水嚇，
紅梅水，而家我試下飲紅梅水係咩啊？嗱，紅梅水係咁款啦，俾大家睇下先啊。咩叫紅梅水？啊，一粒紅梅，紅梅嚇，一粒紅梅嘅紅梅水嚇，啊，一粒紅梅水啊，啊，紅梅水咁啦，等下試下先，好唔好飲先啊？紅梅水，以前我細個我飲過噶啦，以前喺越南。嗱，我已經試咗啦，呢個紅梅水，我已經試咗紅梅水，佢有。有金桔喺入邊，有少少唔同。我以前飲嗰個咧，酸酸地、鹹地，冇金桔。這個呢個又加咗新料，又有少金桔嚇，所以香少少啦嚇。仲有依個個個都知噶啦，如果喺越南長大嘅啊，係華健啊，華健啊，知道依用咩水？依種嘅竹蔗水嚇，煲同埋紅蘿蔔嚇，竹蔗水啊，試飲下先嚇，有咩味道啊？那個味道是竹蔗，啊，那個味道甜甜地，有少少甘苦嚇，啲竹蔗水涼啊，屬於涼茶噶嚇，啊，咁啊試咗啦，啊兩杯啦，俾大家睇下啦，啊呢兩杯水，同埋依度咧係啊唐人開噶嚇，即係越南華僑咁啦，啊買水餃喺裏邊，啊我都好多人食噶嚇，賣水餃啊，賣啲水飲啊。乜嘢都有喺度，好旺今日，成條街都咁多人啊！咁咪又有落雨啦，落雨都好大啊，又熱又落雨喎、啊。啊，呢度啊，越南西貢泰岸啊，啊好啦，幫大家分享咁多啦。邊個啊喺外國翻嚟啊，可以試一下嚇、啊，我都係第一次試㗎嚇。係啊，好啦，幫大家分享咁多先啦，拜拜啦嚇。